最近有人問我，佢話唔係最近呢幾年不斷有人叫我，林牧師你可唔可以訓練啲教牧同工去講道唔好咁悶啊？我諗咗3年㗎啦，弟兄姊妹，我諗咗3年啊！如果我真係要咁樣教，我教咩好咧？我真係好鄭重諗咗3年。我結論係咩咧？我結論係冇得教。原因係教牧同工嘅生活悶，講嘢就悶。聽唔明啊？佢嘅生活係悶嘅，佢講嘢就悶㗎啦。咁你教會嘅教牧同工點解生活咁悶咧？冇錢。聽唔明啊？牧師，暑假去邊度旅行啊？去邊度旅行啊？長洲、平洲。你要留意啊！你留意你教會嘅牧師點解會咁窮啊？係咪你令到佢咁窮啊 ？OK， 你如果問得佢去旅行，點解你唔請佢去旅行啊？牧師去下阿拉斯加啦，好鬼正啊嗰度咁啊！邊個唔知阿媽係女人呢？你明啊？佢嘅生活係乜嘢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好真誠講俾你知，我係10000個感恩嘅。我嘅生命係10000個感恩。我能夠去好多地方睇好多嘢，所以我講到內容相對係豐富嘅。但你教會嘅牧師咧，一至日都喺嗰度，都係嗰4埲牆，仲要個執事話：我打電話翻嚟教會冇人聽電話嘛，牧師。你請個看堂啦，笨！你問你真係要一個24小時揾到嘅就請個看堂。OK， 牧師唔喺教會好奇啊！我試過真係好離譜㗎，我全日喺度，就係去廁所嘅時候電話響。嗰個執事 call 我：你去咗邊啊？我喺廁所。去邊啊 ？OK， 你明啊？喂，你點樣令到你嘅牧師個生活唔悶呢？呢個好緊要。係你令到佢唔悶，先能夠令到你聽到唔悶啊！你會受個報應嚟嘅，弟兄姊妹。所以每個禮拜你聽牧師講到話，哇咁悶嘅咧，都係我哋整成嘅。哇，嗰本書好正啊！牧師買本俾佢啦。我套電影好睇，送張飛俾佢啦。OK， 牧師都冇錢入去睇演唱會，你就睇真啲，係嘛？我咁樣咧就係我喺商台有一段時間商台做咧，逢係喺商台做節目主持人嘅時候，因為有啲咩碟就派台嘅，咁我哋就攞到隻碟。有咩演唱會飛啊？俾你要唔要？去，唔使錢喎，梗係去啦嚇！我第一次睇梅艷芳演唱會係唔使錢嘅，坐喺度，哇幾開心！你叫我買飛幾百蚊，我梗係唔買啦。嗱，開闊咗佢嘅心，佢睇嘅視野唔同咗之後，你唔好成日俾你個牧師睇埋啲屬靈書籍，睇下其他，唔好淨係睇耶穌傳、阿凡達都得嘅。你明唔明啊？牧師數眼曲咧，啱你啊！4D 阿凡達 ，3D 都唔夠，你明嘛？咁你就有好報應啊！真嘅，我思考咗3年啊，弟兄姊妹。你個牧師講到悶，係因為佢生活悶。如果佢生活唔悶，佢講到就唔悶。點解去完旅行翻嚟嗰篇道成篇都講旅行咧？就係太興奮啦！